試。我有開咪啊，應該。哇！涼咗好多，停咗1分鐘，再加埋呢度樹蔭，咁而家就會破壞緊大自然咧航拍機嘅聲音，唔好意思。連我呢個錄音都影響埋。哇，好遠喎，真係望唔到。喂 ，hi， 有冇影緊嘅？點解好似冇影有？你可唔可以擰一擰過去？算，航拍機就無謂啦，一陣升上去啦。啊，睇睇。咁啱啱我影咧就好遠，有柴灣嘅墳場啦，咁樣啦。嗱，我想講咩就有啲人好怕住咧，望到少少。但係其實我好細個住咗6年，係都幾近嘅，香港咁滯啊嘛。咁有啲大廈其實真係隔離。等我講多一次書法嚇，即係你做緊 A 咧，佢又話你唔做 B； 你做 B， 佢又話你唔做 C。然後你攞翻啲例子出嚟，佢又唔服咧，佢就問啦。咁我咧就最問就係、我都未掟嘢，你就已經開始問，然之後你開始就話我好話人。你自己唔做嘅嘢叫我去試，然後我話喂 shit。